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年嘅彩虹大使何韻詩。大家好，我係今年嘅彩虹大使何秀蘭。大家好，我係周欣娥。今年嘅第6屆香港同志遊行咧，我希望大家無論你係同志或者非同志，或者係同志嘅朋友，希望你哋都可以出席。今年嘅口號係肯定要撐。嗱，我係冇讀錯嘅，係2個肯字。第一個肯咧就係 I do 咁解，即係話由心出發，去好願意去承擔同志平權嘅責任同埋支持。第2個肯字呢，就係代表堅定不移嘅支持，就係對性小眾裏邊包括嘅同志啦、變性人啦、雙性戀啦，大家咧都係會非常之尊重同埋包容。咁如果大家識得揀嘅，梗係2個肯都會揀啦。今年大會嘅 dress code 咧就係 rainbow colour 嘅第2位，即係橙色。由於橙色係同黃色同埋紅色係組成啦，係有唔同嘅橙嘅色調嘅，亦都證明咧我哋每一個人咧係有我哋自己好獨特嘅一個特性，唔應該咧個個都係跟住係一樣係咁黃或者咁紅嘅。香港係需要一個多元共融嘅社會。2014年對於香港嚟講係一個非常歷史性嘅一年，好多嘅香港團結嘅精神，香港人嘅勇氣同埋意志，其實都喺今年出現返。咁所以希望我哋可以將所有嘅唔同嘅人、唔同嘅訴求視為自己都必須要去為呢個社會爭取嘅一種公義，大家一齊去為唔同嘅訴求去發聲，香港人團結起嚟。香港同志遊行2014，香港同志遊行，香港同志遊行2014年11月8號2點鐘，維園見。記住着橙色啊！